喺呢個旅程入邊，其實我覺得自己當睇到自己內在嗰個嘅位置、內在嗰個嘅信息，我好似更加 confirm 知道點解我係咁樣咯，即係點解我係本身會有諗唔同嘅位置啊，諗例如係今次個村莊喺個腦度咧，突然之間唔係腦啊，係成個人度收到呢個信息之後，好實在，我唔識形容就係好實在，知道我係要做呢樣嘢咁樣。好似我好多日子以前由一步一步咁樣揚升、提升、圓滿自己，到今日今次個 retreat。之前會成日睇到好多唔同嘅位置，我成日同人講呢個世界可以免費去生活㗎咁樣。咁嗰時咧，我係好想傳揚呢個 concept 俾人嘅。跟住之後，我就同宇宙講，不如我就做第一個體驗咩都係免費一個啦。咁生活上真係咁樣。跟住咁 what is the next 咧？我睇唔到啊，唔知。但係到今次呢個 trip 咧，其實我冇諗過呢一樣嘢，即係嚟到呢個 trip 我冇諗住呢一樣嘢而再諗啦。跟住到冥想啲活動嘅過程入邊，突然之間收翻一啲信息，原來可以喺一個村莊喎，可以喺一個位置去分享呢樣嘢喎。突然之間由呢個好虛幻，我以前一刻嘅諗法，就帶動到呢個係一個使命嚟嘅喎，咁樣。咁而呢個使命我又可以分享光，又可以分享道，又可以分享好多唔同嘅位置。我發覺，點解唔同咗嘅？因為我曾經都有諗過一刻，就係我再賺多啲錢又點呢？咁可能係多錢，但係我使極都唔會使好多，即係日常生活食宿咁樣啫嘛。跟住，再認識唔同嘅同修啦，發覺好似 Jenny 咁樣會不斷用佢嘅資金去 support 人，跟住之後又見到有唔同嘅同修會做唔同嘅事喎，好似 Sandy 咁樣係真係會付出，好落力付出咁樣。咁其實就見到師父點樣去用慈悲嘅心去分享，讓眾生再提升咁樣。其實我就發現其實我再賺多啲錢，或者係我有呢一個嘅狀態，我知道唔係白活啊，即係我嘅人生唔係白活，賺錢完咗咁樣唔係一樣，而係好實在地，我突然間睇到，我唔知道幾多年後會創造到，但係我知道我一步一步創造嘅時候，可以成就同祝福更多人。所以呢個位係我喺 VIP retreat 呢次得到一個好實在嘅價值啊！知道係除咗本我價值之外，仲知道實際我可以做到啲乜嘢咁樣。感恩老師，如果你鍾意呢條片，歡迎 like、comment、share， 同時間訂閱我哋嘅頻道，開埋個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新出嘅影片啦。下次見。